咁見到我身後呢個咧，就係俾哥斯拉條尾掃爆咗個和光本館啊！咁俾佢掃爆咗嘅係。咁又今日我件衫咧，咁又知我依家嚟到銀座啦。咁我哋嚟做咩咧？就係食呢個我媽家姐啊！咁啊係呢個周奕偉同埋介紹嗰間啊。咁我哋就依家去品嚐下嗰間咧。Let's go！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はい、予約、秋山市。秋山さん、はい。今日さ。はい、いらっしゃい。咁喺呢度呢，其實發生咗一啲小插曲嘅。當時阿 Lo 同楊 Sir 就喺門口嗰度晾乾緊把遮啦。咁店員就以為我哋係得2個人啦，咁就請我哋坐吧台嘅。後尾佢哋入埋嚟，咁師傅就問佢哋唔係4個人咩？因為我哋訂位嗰陣冇揀到座位嘅。咁4個人嘅話，咁就大機會被安排坐卡位嘅。咁呢度都好佩服佢哋嘅好客精神啦。可能覺得客人坐低咗就算啦。如果大家都想坐吧台嘅話，咁記得喺官網預訂嘅時候輸入翻想坐吧台啦。咁就以第一道菜嚟講呢，都算正常發揮嘅。啲蜆肉食落去鮮甜之餘呢，又冇沙。由於啲蜆肉呢係用清酒煮過嚟嘅，所以食落去呢就會食到淡淡嘅清酒香味嘅。如果好似我咁連埋啲菜苗一齊食呢，個風味就會更佳嘅。呢個都幾 fresh， 幾清新，連埋呢個洋葱都唔錯。冇咁生喎，比較想像中食落咁生。我覺得如果爽少少會好啲。即係試嗰個中拖羅先。哇！啲油煎味好重，幾唔燥呢個咧就大拖羅，試下先。大拖羅應該好啲，油脂會好少少。個絲魚幾鮮嘅，唔錯。試下先。哇！呢個第一啖食落去呢，燒得好香啊！唔知佢係咪頭先啱啱燒完呢？果然即場食到燒出嚟嘅味道真係唔同啲嘅。就算聞落去同食落去呢，都有好大陣炭香味。上面有少少薑嘅，薑味咧彈到個深魚嘅鮮味。好，俾各位睇下先。呢個茶碗蒸咧有隻鮑魚喺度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？有隻鮑魚嘅，隻鮑魚喺度正。カニがないな。佢烤得幾香啊！唔錯，成粒星星咁，啲味試下先。先食緊都係花，好味嘅。試埋條呢個魚咧，試下先。河吞魚，好味好味。有啲凍，始終係有啲雜味，即係個問題。好似有啲雜味，不過都唔錯。蟹肉碎壽司，試下先。食落去都 OK 嘅，好明顯食到啲蟹肉碎咧係粒粒分明。
唔似嗰啲連鎖壽司店呢，啲蟹肉碎係連埋一嚿，好似食緊擦紙膠水咁樣。呢個咧勁食海，一口海膽勁邪惡，入面有啲飯。雖然佢唔係用呢個新鮮海膽整，不過食落去都幾夠鮮甜嘅，都唔錯下。對中意食海膽嘅我嚟講，我已經陶醉緊呢粒海膽啦。好，大家見我個樣就知啊，一個字好食。同埋咧，佢個海膽殼咧唔係真嘅海膽殼嚟嘅，所以咧唔驚吉手。講翻頭先嗰個青魚先，雖然冇肉，不過食落去都幾唔錯，幾好食。啲實啊，個質感都還可以嘅。呢個咁多嚿嚟講咧，幾特別呢個。有啲嗰啲橙皮咧，但係燒咗佢個月子皮，月子同埋一個橙皮膠。トロたくあん。好，跟住試下呢個吞拿魚手卷，呢個係最後一個主食，試下先。幾中意呢個吞拿魚蓉勁正，唔中意食吞拿魚蓉。頭先食嗰兩個士多啤梨都甜，但係佢哋話食到酸又唔知嘅，咁就試埋呢個牛仔髀，一啖搞掂佢。個餅腍咗啲，不過就中間個餡幾得意，有啲咩餡？好似有啲綠茶味，都幾唔錯。好，呢杯咧就係師傅俾我哋最後飲嘅茶，咁呢杯咧我諗應該係俾我哋攞嚟燒仔。咁最後嚟到評分時間啦！如果你係從來冇食過奧媽家姐嘅，咁又想體驗下廚師喺你面前煮嘢食嘅話，咁都幾推薦呢一間嘅。我係幾陶醉睇師傅製作料理同埋同客人互動嘅氣氛度嘅。咁性價比亦都真係冇得輸噶啦！一張1萬yen就食到嘅奧媽家姐，仲要喺銀座呢啲旺區，你話喺邊度揾啊？但係都好中肯咁樣講一句，如果你係想食好多高級食材嘅話，咁呢間鋪就未必係咁適合你啦。食過嘅朋友仔，歡迎留低你嘅睇法啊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美味しい。12です。22度。山内さん、気をつけて。どうもすみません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気をつけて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失礼します。食飽飽之後，我哋就去咗東京都廳嗰度睇光影表演，但係因為影片時長嘅關係，咁我會將佢放喺 EP5嘅外傳嗰度嘅。
Yo 生，下集嘅日本型男之旅。下集記得要睇啦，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。打你咗，我哋咗，見錯。今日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個櫥窗銀座啦。後尾嘅旅遊巴停孭住咗。同埋有呢個 U 阿傻 B 嘅 Edia 嘅表演嘅嗰啦些果沙果梳啦果啦西果梳啦咁啊果梳啦果啦西。